有童年嘅回憶啊！以前細細個讀書啊，去執呢啲禾啊，就係咁樣啦。你睇下啲農民伯伯，而家已經燒禾稈啦，要翻啲肥啦。呢度係台山啦，快啲過嚟台山食黃鱔飯。跟住嚟到台山割禾啦。好啦，呢啲咧就係分成割俾大家嘅絲苗米啊！呢啲仲係晚造米啊！嗱，點解呢個台山嘅絲苗米仲要係晚造米咁好食啊？你哋先睇睇呢度啊，三面啊都係環山嘅，全部都喺山底下咁樣去種，全部都係灌溉住佢哋山流落嚟嘅水啦，仲有呢個國家地理嘅靚嘅水域啊，先就可以種到呢啲咁靚嘅台山米。台山唔食呢個黃鱔飯，對唔住自己啊！真係，呢個就係用呢啲咁樣嘅台山嘅呢個絲苗米嚟做啊，就係晚造米。粒粒分明，嗱，一般咧咁樣去食嘅，全部撈勻咗先。哇，你睇下香噴噴，嗱，你要有靚米先至可以做到咁聞名台山黃鱔飯，就係啲米靚，所以佢先會造就到咁嚇。但係你如果用嗰啲五常米做唔到呢個效果㗎，仲有你用一啲糙米做唔到嘅，就係呢啲咁靚嘅絲苗米。嚟排隊攞碗嚟。